2, 3, 4。大家去收睇我哋全新嘅節目《編者會》，我係布丁。咁喺呢個節目嘅裏邊，我哋會嘗試去幫大家邀請一啲嘅喺變奏裏邊比較熱情嘅弟兄姊妹去上嚟，去分享我哋心得同經驗。咁喺呢個節目嘅裏邊，除咗希望大家去睇完呢個節目嘅時候有更多嘅靈感之外，亦都希望未曾開始變奏嘅你喺睇完呢個節目之後，你都會有一個嘅體驗，就係話原來變奏係好簡單，係你都做到嘅。咁唔阻大家時間啦，喺今集嘅裏邊，我邀請咗喺第一新歌10週年裏邊7支吉他呢個 version 嘅其中2位成員。咁分別有首席同埋RL，好高興你哋2位今日抽時間。唔客氣，唔客氣啊！嗱，咁阿楊少咧就其實我同你就好熟啦，即係我哋都認識咗好多年。10年啦，係，亦都同一個家聚咗好多年啦。咁其實我都知道你係一個對於音樂性同尤其是吉他啦，係一個好情有獨鍾嘅人。係啊。咁我嗌唔使講啦，即係一個音樂人啦，大家都知。咁其實咧喺如果有大家有留意下我哋嘅留言啦，咁其實我哋喺呢個10週年嘅時候咧，咁其實係我哋去自己選擇去揀邊一個 version 㗎嘛。咁點解2位當時會揀7支吉他嘅？或者楊少頭先。其實咁多個 version 咧，主要都係得3個 version 係吉他為主啦，巴塞羅那啦，西班牙同埋7吉他啦。咁7吉他係最多吉他嘅喎，揀7吉他啦。有冇人咧？其實我都係跟隨嘅啫，跟從者嚟嘅。咁因為喺我哋10週年嘅討論入邊咧，亦都嘗試揾好多方法去用唔同嘅形式去演繹我哋嘅以往既有嘅詩歌啦。咁而7支吉他咧，自從提出咗之後咧，咁會當中亦都有好多嘅討論啊。究竟點樣分7支吉他啊？又或者係用一個咩形式去彈？因為7支吉他佢本身唔係個 style，佢只係一個提議。咁我哋喺當中就會係用好多嘗試，用好多嘅甚至我哋第一次錄，跟住咧有時咧，我哋都係仲係好摸索，究竟應該係點做咧？咁而最終都係多謝你啦，付出最大嘅努力啦，完成咗最終嘅成品啦。冇任何一個都錄唔到。其實2位都好掂啊！咁其實其實我睇你2位嘅感言啦，喺上新歌度嘅感言都話就好似頭先灣人所講啦，咁其實因為7支吉他難嘅難在，佢唔係一個 style 啦，咁係一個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嘅演繹嘅方法，但係就係佢係究竟點樣7支吉他去好和諧嘅去演繹到出嚟咧？我諗其實各位弟兄姊妹都好想知啦。咁其實你哋當時即係其實去編排嘅時候會遇到啲咩嘅問題，或者會喺邊度會有啲咁嘅靈感去配合呢7支吉他咧？其實一開頭咧真係毫無頭緒嘅，因為其實因為冇風格定咗喺度啦，因為7吉他本身完全唔係一個風格嚟嘅，咁只不過係講緊係用7支吉他去夾啦。其實我哋用咩風格都得，例如巴塞羅那已經係一個吉他風格嚟㗎嘛，咁但係我哋又唔應該去同佢重複㗎嘛。咁西班牙嗰個又係一個吉他風格啦，咁但係我哋又唔想同佢重複啦，咁唯有就我哋去另尋一個路線啦。咁其實我哋初頭個方向都係諗住去幾支吉他一齊純粹 jam 歌咁夾下 band 咁樣，係啦。咁一路 jam 一路就大家互相影響咧，就慢慢會有個初步走出嚟啦。跟住再一路試下用電腦嘅幫助錄一個 track，再搭一個 track，慢慢試下一路搭上嗰陣時咧，啲靈感就慢慢出嚟。我相信係有一次好重要、好決定性嘅，就係阿 John 嘅帶領之下咧，有一次即係我當時冇在場，係阿 John 帶住用7支吉他去試一次。嗰個 version 其實好決定性，嗰個形式係嗰時定出嚟。基本上個戰仔嘅 pattern 係嗰次已經定咗
咁只不過係啲 fill in 啊、啲 beach 嗰啲就後期再細執多少少。咁其實即係我睇翻你嘅講啦，即係其實喺7支吉他其中一個難度就係可以用緊 MIDI，唔可以用電腦去整啦。即係其實嗰個拍子上就一定要做。咁你會用啲咩方法即係去確保你個拍子係真係好準嘅？即係當時呢個就要靠偉大嘅電腦啊！亦都係靠翻嘅。因為喺電腦度一錄出嚟咧，其實你拍子準唔準咧，用眼一睇就睇得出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就唔係個技術最重要啦，係個耐性最重要啦。因為你睇到唔準嘅話咧，你可以再錄過。咁所以只不過你有時間嘅話就可以錄到完美，基本上個技術反而就係次少少。冇錯，我睇你哋成日都話讀多成500字。咁犀利，咁就係500字，都犀利，咁所以其實我今日睇節目最有興趣咧，就知道其實你每一支吉他究竟係咩嚟嘅咧？七支嘅分佈係點樣？即係佢每一支嘅彈法啊係點樣嘅？你今日都預備咗去同大家試下。係啊，不過我哋就想用10週年嗰首歌啦。其實個形式係一樣嘅，只係咧用咗另一首歌，希望再有啲新鮮感咧，令到即係弟兄姊妹係嘗試去變奏嗰陣時咧，唔係一個既定模式，而係有一個根據，藉住呢個根據咧，可以慢慢延伸出去咧，再令到任何首歌咧都可以變奏。好啊，咁我哋馬上去示範。